今日嚟翻呢個華強電子世界啊，咁啊去步行去攞4間燒肉飯店，即係攞啲月曆卡。咁啊，去4點鐘到8點鐘，咁有個電子展覽，有個機械人。我係就啱啱華強電子世界門口。咁行下嚟到呢個叫做振華路，咁啊買兩杯買一送一，呢個買一送一嘅檸檬茶。咁門口有一個土燒烤餅，咁啊都好食嘅。咁大家經過可以過嚟食下，嗰啲烤餅都好靚好大個嘅。咁大家經過嚟試下，喺個振華路97號。行到嚟深信燒烤啦。其實呢個地方喺呢個雁南站 C 出口，就喺呢個斜對面巴士站雁南站 C 出口。一過嚟唔使5分鐘就過到嚟。咁啊，今日入嚟攞啲禮品嘅。咁啊，佢開工時間就11點到夜晚11點嘅。準備入去。咁呢度有啲鰻魚啦，聲稱佢哋話係出口去日本嘅。咁啊，準備入去先。今日嚟華強北深圳咧，咁啊攞嘅手信就係呢樣嘢啦，就係一個 YouTuber 嘅頻道叫草根貓，咁啊同深圳合作，咁啊草根貓，咁啊設計好靚嘅，有個2006嘅年曆卡，年曆表，咁啊多謝草根貓先啦。咁啊另外有個年曆表、月曆座台嘅月曆，呢個地好靚。咁啊，一揭開，其實好多 coupon 嘅喎，咁每月都有。咁揭到後邊，佢有啲例句嘅喎，咁都設計得好靚。咁又有2份，又有肥牛1份。咁有深圳字呢啲好靚，意思字句，貼埋3月，有啲雪花松板牛1份送，咁啊coupon。睇翻日子細則，咁啊就過嚟兌換啦。咁啊呢份表，咁啊大家要親自過嚟跟門嚟領取啦。咁啊如果中意嘅，最後尾總結啦。咁啊嚟到個深圳又有啲濕紙巾擺嚟台頭，咁都有好多嘢食。咁有好多套餐喺美團訂。咁啊麻煩讚好同分享訂閱我頻道，我都係食玩嘅頻道，多謝。